sorry，好似好耐冇 post 個片咁。咁今日係我哋 Reynolds Family 2026年第一條片啦。咁我就好想同大家 catch up 一下，我哋最近呢幾個月點解好似少咗同大家見面咁，亦都好想同大家一齊 set 下2026年有啲乜嘢 New Year's resolution。哇！呢個咩嚟㗎？點解畫隻蛋嘅？ I'm gonna put I can do it. 戰勝。想知就快嚟睇呢個 vlog 啦！今日係2026年嘅第一日，我哋做緊乜嘢啊？ My New Year's resolution post. 呢個係你個 vision board 啊，睇下。 And she even has a brown spot on it. 你2026年嘅目標係 Boba，係啊。係咩嚟㗎？解釋下。我要贏 football trophy， 我要攬 Boba， 我要飲朱古力奶同埋食朱古力。哇！呢個咩嚟㗎？蛋。點解畫隻蛋嘅？ And I'm gonna put I can do it. 戰勝。喺我幾年前開始拍 YouTube regularly post 片之後呢，其實有啲乜嘢大假期，無論係聖誕節或者係 summer 啦，我都會好 consistent 咁 post 片啦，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同大家 share 我哋嘅 update 啊，同埋啲好有趣嘅 topic。但係今個聖誕節係第一次我真係容許自己去 take the holiday off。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 聖誕節快樂！聖誕節快樂！聖誕節快樂 Hi Boba！ 聖誕快樂 Boba！ There's nothing here. Santa 冇嚟到喎。 Nothing here. In. 哇 Boba 都有禮物。What have you got？ Silver! My big brother, Merry Christmas, my awesome brother, love Boba. To my big brother Finley, Merry Promise, love Boba。咁我就好想同大家講下點解啦，但係講之前好想 show 俾大家睇我嘅新 office。Born to read, forced to work. Let's go。其實張床咧都係一樣，冇乜特別。呢度就係我自創嘅 personal wardrobe 啦。呢啲咧就係我整書嘅 book binding 嘅嘢。但係我最想 show 俾大家睇就係呢一度啦。呢個就係我為老公執好一個佢教書嘅地方啦。因為呢間房比較暗啦，咁我老公視像做 online lesson 嘅時候，有時就算着咗燈都太暗，嗰個畫面比較朦，所以佢成日都喺下邊度教書啦。但係啲小朋友翻嚟嘈啊，或者 Boba 喺度吠嘅時候，佢就有啲不知所措。所以我2026年第一個 resolution 就要執翻好個 office， 俾我老公有一個安靜嘅地方做嘢。咁我整咗呢個俾佢啦，咁啊佢可以照住自己個靚樣，跟住咁樣教書嘅時候咧，就人哋可以見到佢清楚啲。因為我真係好 proud of 佢嘅 casual curriculum， 我亦都知道佢今年係好想擺心機去 grow 佢呢個 business， 所以我都好想盡我所有嘅能力幫到佢。OK， 到我哋而家呢個 heart to heart 嘅環節，咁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啦，做嘢要好努力，永不放棄，唔得都要得。總之，如果你要追夢嘅話咧，你一定要抌盡所有力去做。咁以往呢幾年咧，其實我真係好擺心機去拍片、剪片，好多時為咗日頭同小朋友 spend time。我而家歷史係咪讀緊第二次世界大戰啊？係點㗎？ So it started when Germany, they invaded, I think it was Poland. They made a promise they wouldn't invade Poland. So England and France stepped up for them and started fighting Germany. And that's how World War II started. Enemy approaching! Attack! 我都會係開嘢咁樣剪片剪到3、4點先瞓覺，因為我真係好想 show 俾仔仔睇，努力係好緊要嘅。但係啦，最近 Noah 都大個啦，佢都哇最後一個單位數字嘅幾個月。You and I, TED, United on the team for 佢最近同我講話，媽咪你點解成日都要做嘢 ？Holiday means 放假，但我從來都唔見你放假。我真係好想你同我哋一齊 spend time， 唔係 spend 一陣 time， 跟住就要對住部電腦好多10個鐘咁樣。咁今年聖誕節之前，我同老公都坐低傾咗。咁其實我哋而家喺 Instagram 越嚟越 active 啦，變咗咧剪片嘅時間唔止係 YouTube 啦 ，Instagram 加埋其實真係好長。咁我哋最近都好努力拍咗好多 reels，成績都唔錯啦。
所以咧我哋就決定俾對方都放一個大假。最近呢2-3個禮拜真係 minimal 咁剪片。亦都係冇咩特別專登為咗個 topic 拍片咁樣。我唔知呢個係我自己係咁樣，定係大家其實都有咁樣嘅同感啦。有少少 anxious 嘅感覺，即係一長時間冇一個 structure 做嘢，一起身到瞓覺都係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同小朋友去公園啊。去散步啊！哇！自然嘅溜冰。2025年嘅冬天啦，喺英國嘅 standard 嚟講真係好暖，但係而家嚟到2026年嘅第一個禮拜咧，即刻去到今日-4度，跟住周圍都係冰，所以而家咧2個仔同埋一個大細路仔咧就喺度室外溜冰。哦，好跣！啊 ，Papa 都喺度溜冰。呢個真係中西嘅唔同啊！因為傳統亞洲家長咧真係好唔中意見到小朋友跌低，好想講小心小心。但我老公咧就好 encourage 佢哋要 be adventurous and be brave 去 explore 下我哋呢個好有趣嘅世界。我真係好寫意，係我從來好夢想、好休閒嘅咁樣過日子。Oh my God, it's really heavy. The weather outside is delightful. Staying inside would be frightful. 但係咧變咗我個心有啲內疚嘅感覺，亦都有啲不安啊！直頭好耐冇做過嘢咯，跟住有啲好 intrusive 嘅諗法就係，咦？如果我冇 post 2-3個禮拜，跟住先 post，可能大家已經唔記得咗，或者大家唔想睇啦。但係由始至終，我努力工作其實都係為咗想俾小朋友最好嘅童年。Noah， 而家做咩啊？整 pizza. Noah， 你月薪幾多錢啊？爐煙氣太多芝士啦喂 ！Can see that Noah got his cooking skills from his mom。Noah 個 pizza 入爐啦 ，Finny 好細心啊！ pizza。哇，好勁啊！我係大廚師。Happy birthday, dear Eileen。如果我成日都係對住部電腦，咁佢哋淨係望住阿媽做嘢咧，佢哋反而會好覺得，喂，媽咪你唔同我哋玩嘅咁樣。所以今個 Christmas， 尤其是因為爹哋媽咪喺度啦，我真係好全心全意咁佢哋一齊享受家庭樂，去一齊 enjoy 呢個 Christmas 嘅 magic。爹哋媽咪，我哋要每人攞呢個啦，跟住咧將隻手翹起，跟住我哋要大家 pop， 知唔知道？要戴皇冠啊！你哋有藍冠喎。哦，藍冠係。死啊！死啦！戴綠帽啊！ 2個。我哋兩個戴綠帽。Do you know what this means? This means that our partner's gonna cheat on us. 係啊！係啊！係啊！ Daddy 搞我打佢啊！佢帶我攞。Guilty。Merry Christmas！ 到而家係1月4號，小朋友都就嚟返學，咁 instead of panic， 我冇一個主題拍咗片喎，呢幾個禮拜，我喺度諗，不如我就同大家 share 下我哋最近生活嘅小節，一個小 update， 同埋想同大家 share 我今年對自己嘅 goal， 同埋好想同大家坐低講我2026年最大嘅 resolution， 唔好淨係顧住追個終點，去追可以有啲乜嘢目標要達到 and ignore the scenery along the way， 好 cheesy， 意思即係唔好忽略咗中途嘅小節，要停一停去 appreciate 下生活嘅點滴，就算係好細微嘅嘢嚟嘅。頭先 Finny 自己畫咗呢張畫，佢最近好中意 design 啲怪獸，就係呢啲少少嘅嘢。可能以往我都會有試過，哎呀媽咪唔得閒啊，做緊嘢咁樣。但係我2026年好想真係每一次有咁樣嘅 urge 話唔得閒啊，快啲啦，或者一陣間先 instead of 咁樣，有時 pause 工作啊，或者生活好忙嗰啲家務嗰啲嘢，有時係停一停，可以翻去做。但係呢啲同小朋友嘅 moment 過咗去就冇，時間真係過得好快。所以我最大嘅 New Year's goal 就係 enjoy life every moment。
Whose idea is it? Oh my gosh！ 你見到啲魚嚟緊我哋度。 The best day ever. 我哋每年咧 New Year's 都會同其他 Reynolds family 一齊做個 New Year's Day walk。Noah 喺個路中間。It's gonna go on you. 幾分鐘前咧，我哋全部人揼到勁濕，啲魚係痛嘅打落嚟塊面，但係而家 Hello， 雨後有晴天。 You've got to push through the darkness because there's always light at the end. Wow. How corny are you? 我老公咧喺每一個情況都會揾到一啲好可愛嘅意義。2026年會係一個好好嘅一年，I can feel it。 Welcome to 2026.